嗱，咁我到咗今日第一間屋，咁呢間屋咧外形就幾靚嘅，就係嗰日影俾你睇嗰個。咁呢度有條路仔啦。咁呢間標價就19.9萬，咁就應該可以 bargain 下嘅。咁你見到啲全部石地，就同出邊睇嗰啲樓唔同嘅。咁我頭先已經睇過晒間屋，其實已經係全部可以入得嚟住㗎。咁呢度兩個車位嘅 garage。咁跟住呢度係啱啱門口入嚟啦。咁個廳係咁樣行幾級樓梯上去嘅。咁呢度有一個廳啦。咁呢度已經裝好晒啲木架啊！呢度成間屋其實已經可以 ready to move in 㗎啦。咁呢啲洗衣機、乾衣機佢會跟埋啦。你見到呢度啲地下都係用嗰啲比較靚啲嘅石嘅地啊。呢度有一個廁所同埋一個企浴。咁呢度有一間房仔。咁呢間房仔就比較細嘅，應該係以前俾啲工人住嘅，但係都有個 closet 喺度。咁你睇下呢度係有另外一個門口入咯，所以如果租出去嘅話會比較容易啊。咁呢度仲有另外一個 closet 俾頭先間房喺出邊嘅。咁呢邊洗衣機咯。咁你見到呢啲牆佢都係有整過嘅。佢呢度仲有一個地庫。What's this？ 咁啊，原來下邊有一個好大嘅 basement。咁呢度啲 heat 啊嗰啲嘢全部擠晒喺度啦。咁呢個 basement 佢已經整得好靚，因為就地下已經係全部啲整好咗。好，我上去睇下間房啫。呢度個 basement 都算唔錯。咁呢度樓梯上嚟啦。咁望落去都好廣闊嘅感覺。嗱，呢度再樓梯就係上面嗰啲房啦。咁先睇咗個廳先啦。咁個廳就望住自己一個後院仔。呢度啲屋啲院通常都唔係好大嘅，係得咁多嘅。呢度啲屋啲地係唔多嘅。咁呢度有個 fireplace 啦。咁啲牆啊都有啲裝飾嘅。咁我唔知佢啲家私拎唔拎走。但係感覺個廳已經係好大，即係好舒服㗎。同埋樓底都算幾高，你可以見到啦。唯一係個廚房啲嘢就感覺舊啲咯。你見啲爐頭係咁嘅，啲爐頭啊、啲抽油煙機可能比較舊，同埋啲焗爐啊。咁呢度有位置可以擠台咯。咁呢度全部都係望翻出邊嘅。咁呢個架應該可以搬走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仲有一個廁所，就淨係得一個座廁嘅啫。咁啊有抽氣扇啦。其實佢啲都幾靚嘅搞得。咁啊樓梯再上就係啲房間。咁呢間屋係有4間房。呢度啲櫃啦。呢度就係個主人房啦。咁個主人房就好大嘅。佢係長方形嘅，有個冷氣機添。佢話俾我聽呢度唔興中央空調，因為呢度大部分人都唔會裝冷氣，啲人都係自己裝啲 window 嘅冷氣啦。咁啊行到入嚟，呢度有個化妝間啦。咁呢度有個 closet， 咁就仲有個廁所嘅，有浴缸嘅。咁
佢都係用啲牆紙啊。如果講呢個即係可以住得入嚟嘅，而家依間已經係我諗10成可以住得入啦，即刻，即係已經唔使再執啦，乜都唔使執。咁呢間房就好似唔知11、2尺，11尺乘12尺，就唔會話太大，但係呢啲房係適中咯，即係唔會覺得細嘅。咁就隔離仲有一間房咧，就係一模一樣 size， 一模一樣。咁呢啲擠張書台再擠張床都絕對有位嘅，即係擠多啲架都仲得㗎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仲有一間大房，就我諗呢間房有我以前嗰間房咁大嘅，同埋入到嚟感覺都幾舒服，即係冇一種唔舒服嘅感覺。但係佢而家暫時係有啲好重嘅木味，因為好耐冇開過窗。但係如果有人住就應該冇問題，咁望出去係好舒服嘅。同埋呢度係啱啱一個迴旋處咧，即係一個 dead zone 嚟嘅，所以冇乜車會特登轉入嚟呢度。咁嗱，呢度仲有一個廁所，就係 share 晒嘅。咁其實 so far 我都幾滿意啦。如果係即係佢咁嘅 condition，好啦，有咩再 update啊？